做俾佢隻根，攞出一條黑色嘅，擺落條白色嘅裏邊，係咪出唔到嚟？上下左右。哇！今日我朋友舉辦咗一個表達藝術治療展覽，睇下有咩玩先。喺呢度咯喎 ，Hello！其實咧，大家一入嚟到呢個展覽咧，去自由地啦，去放鬆自己得嚟到第一個展示啦。我哋海綿球啦，可能喺東東你嘅手上就可能價值1蚊，咁但係如果喺我呢個魔術師嘅手上咧，佢就會由1蚊加咗490咁樣變咗做500蚊 ，exactly 就係魔術師嘅價值。下一個展覽我哋就會叫做看不見的價值。你會發現呢個波嘅裏邊啊，其實係隱含咗好多唔同嘅電子零件嘅設計喺裏邊，所以當觀眾睇到表面嘅時候，往往會覺得佢就係一個好普通嘅一個乒乓波，其實佢裏邊咧係蘊含咗好多我哋看不見的價值。呢一張台咧，我哋叫做叉子的人生百態啊！魔術師嘅手上咧，其實你會見到叉咧，都有好多唔同獨特嘅個性，就好似我哋每一個人一樣啦。以為自己只係平平無奇嘅一個人，但係只要你發掘到自己唔同嘅可塑性之後，你都會變成最獨特嘅嗰一個嘅。魔術師的普通撲克牌問號，依副啤牌喺魔術師嘅手上，佢可以變到幾千幾萬種唔同嘅魔術。呢度有個黑板，比較私人嘅空間啦。喺呢個空間度啦，我哋咧就放咗3個嘅魔術，咁就希望啦觀眾啦學習一下呢3個嘅魔術啦，就可以俾大家從觀眾變成魔術師，再從魔術師去變翻做觀眾。咁如果冇人入嚟咁點啊？都唔需要擔心噶噃，因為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同自己相處嘅時間嘅。當你想出去嘅時候，你都可以隨住呢一個嘅出口翻出去嘅，嚟到我哋感受身體、感受故事嘅區域啦。講唔出口嘅都可以咧寫喺呢一個故事本入邊啦。見到好多唔同 size 嘅紙張啦，邀請大家咧喺呢一個角度咧自行遊走，特別設計咗呢一個同影子玩樂嘅一個區域啦。每一塊展板咧都由觀眾你哋咧賦予佢哋嘅價值。到最後我哋翻出嚟，可以思考一下我哋自己價值係乜嘢呢？你所看見只是表面，你所擁有的遠超想象。記得關注咩東東，暢遊澳門更輕鬆。